我覺得要俾大家深入啲認識，一間你哋每人都有8分鐘做主場主角嘅機會。其實由以前到依家，我都對呢部係有多些少好感嘅，係想發展得多啲嘅。點解你會有勇氣第一個咁樣上嚟？因為我對你有 feeling。你自己中意嘅類型同我係咪有冇差別？我暫時覺得係2個嘅啫。OK，其中一個就係你。Yeah， 我唔應該咁講啊！冇事，早啲知早啲好。我哋而家冇俾佢停啦，第3位係阿 Stone 啊。作為一個朋友，你會支持佢？我會霸咗佢3分鐘。你會支持佢？OK， 而家邊個用咗1票啦？已經。嗱，你哋得翻1票㗎咋嚇？冇人上嚟，我喺度坐8分鐘落翻去我都 OK 喎。好尷尬㗎。咁我哋而家數1、2、3咧，就係如果想上去嘅咧，就要舉起你嘅酒杯嘅。1、2、3。你唔係話要霸佢3分鐘嘅咩？我留啲機會俾其他人。你會係第一個請你落翻去。一上到走咁樣。我有8到嘅，咁咧就係咧阿 Stone 咧，佢係對阿 Kelvin 應該有興趣嘅。你係點樣答翻嚟㗎啦？冇啊，佢直接同我講。我又唔 expect 會有人上嚟，咁冇人上嚟，你總會有少少嘅失望。嗰個 moment 係純粹覺得呢8分鐘可唔可以快啲完？我上去啦，我唔好咁樣。真係啊！好，我哋俾掌聲。上啦6分幾掌聲。好緊張，邊個合適咁多謝？唔知啊，就係完全估唔到啊！Stone，我哋諗下先啦。你好，請。OK，咪好緊張咯。我係緊張，冇降低過我嘅緊張率。喂，咁你其實有咩 expectation 啊？你呢度認識下新朋友同埋走出下上一段關係咁樣。 OK。過咗10幾年之後咧，我唔係好識去再展開一個新嘅戀情。我真係唔識㗎，認真講。有一日佢突然之間無啦啦喺屋企話：喂，我今晚有啲嘢想同你講咁樣。你問我 feel 唔 feel 到？其實我 feel 唔到嘅。一開始我嗰時係真係好似突然之間佢話：我要同你離婚啦！我而家都仲係相信嘅，由始至終我冇唔信過。就算散啊、離婚啊、身邊啲朋友啲 case 啊，我自己經歷過嗰啲錯嘅戀情都好啦，我相信㗎，我相信㗎，我係傳統型嘅男人嚟㗎，係。你想揾啲咩方向啦？冇啊，其實而家但求開心，開心哦，安穩咁就 OK 㗎啦，唔使搞咁多嘢啦。呢個都難得㗎喎，開心。我覺得係㗎，其實真係有嘅。你怕開始一個新嘅關係。或者可能其實我覺得有少少係 from 我之前嘅關係啦，令到我唔敢太主動去做，我驚做多錯多嘅決定。我寧願 stay back 啲，好過我自己一頭熱咁樣衝咗落去，咁然後可能調翻轉，咁佢又可能中意我咧。係唔係話我唔刻意去做啲乜嘢？但係順其自然好過我夾硬做多咗。我會努力。直接啲講 ，Stone 就係一隻受過傷嘅小綿羊，就即管睇下我哋啲仔有冇人可以 open 到佢個心啦。跟住輪到2位口水佬，佢哋2個咁多嘢講，今日吸晒精，唔知啲仔會唔會爭住上去咧？點啊？你覺得會有邊個會上嚟啊？ Jason 冇票，可能 Kelvin 會。 Kelvin 咯，或者Lori 咯。我主場我就進擊㗎啦。8分鐘倒數，你哋邊個想上去同阿 Kendrick 私聊嘅話咧，拎起嚟就背1、2、3。Kendrick 個樣好嬌俏，我會覺得 tough 啲好啲，即係 I mean 陰柔唔係我嘅喜好嘅範圍入邊咯。咁當初嗰刻梗係有少少焦急啦，覺得點解咁耐都冇人上嚟咧？可能我吸引唔到佢哋，又或者可能係佢哋未熟到覺得可以單獨同我傾到偈啩。唔意外，亦都唔失望嘅。有冇人想上去揾 Anthony 有時候佢自己開完話題，又自己 M 翻一啲黃腔嘅時候，都比較難接嘅。點解文狼嘅？好似狼咁型咯，色狼都好型啊！佢好中意睇人哋震㗎，濕晒係啊，濕晒大家濕晒，成個海都濕㗎。所以係特別尷尬嗰啲 moment 嘅。我今日其實就對每一個人嘅談吐啊、講嘢都好 respectful 嘅。溝通上邊有啲咩嘅難處，
So far 都冇咯，今日 OK 嘅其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切入點啦，因為同其他人唔同嘛。咁同埋都笑咗好耐啦，所以 OK 冇問題啊。正話就講到咁啊，Stone 原來係一個被動嘅人，我遇到真係中意嘅人，我係會超粒水嘅。即係你越同人講嘢就即係越冇興趣㗎啦。係，我哋同 Anthony 講好多嘢喎都。誒，俾你發現咗添。我其實話俾你聽啦，男人咧就唔會嘥力嘅 feelings 呢啲嘢啦，唔係你逼到出嚟咯，即係都係第一日啫，即係都唔會做多餘嘢咯。Kelvin 亦都喺自己訪問講過，佢如果對於自己有興趣嘅人，佢又係會粒水，係咪所謂粒水？你又係覺得你唔識反應，唔識同人講㗎嘛？係啊，其實我就冇諗咁多嘅，我交朋友啊，或者識男朋友啊，都係會係隨遇而安咁樣。如果想同 Kelvin 傾偈嘅話，就舉手啦，1、2、3。誒，好快冇人舉嘅你。我以為你諗住有人舉佢爭。OK，Kendrick 係第2個啦。Kendrick 之後仲有冇人想上去啊？可以舉個手㗎。Ivan 排第3啊，唔該。呢3個人想同你傾偈，你會唔會 surprise 啊？我有啲 surprise 嘅，係啊，我都有啲 surprise 嘅。我估有1個啦、2個啦。其實我心諗，我諗都係上嚟坐下嘅啫。大家俾面我。意唔意外啊？係我。有啲嘅，有啲嘅。咁好多謝你。係，我唔上嚟就冇㗎啦，我冇得上嚟㗎啦。多謝多謝。Kelvin 咧俾我個感覺係認真多啲嘅，即係佢好多嘢都係好 take it seriously 咁樣嘅。咁反而我覺得同 Ivan 咧就可以講多啲笑，講啲冇營養嘅嘢都 OK 嘅。Kelvin 佢唔係唔風趣幽默，但係佢嗰種風趣幽默好有佢自己嘅佢個 style，有啲無厘頭，係啦，有啲無厘頭嘅，係有啲唔係咁易接嘅。我真係有啲暈，真係有啊，有少少。有冇血糖唔夠啊？係咪見到佢有啲暈？我好中意佢 dead air 啊！我諗一般人見到我都會覺得我有啲幽默嘅，咁所以我覺得有時唔可以話太急於去下定論，覺得一個人係點樣樣，慢慢俾一少少時間，你會見到嗰個人嘅優點。你話你希望你係被動啦，你又對於一啲會好主動嘅人係點樣睇啊？好似我咁樣。我覺得主動嘅人其實係好 caring，我係好 appreciate 啲主動嘅人。我自己係一個比較在意人哋第一印象嘅睇法嘅。咁當然，如果我得到嘅答案唔係一個我想要嘅答案，我都唔會後悔嘅，因為呢一個人我都想去摸索嘅，試下咯，有乜所謂啫？我係得翻1分鐘時間，或者我都留少少時間俾 Ivan。好多謝你 ，Thank you。咦，落嚟喎，喂，仲有40秒、10秒，我唔知會唔會加時，可能會補時俾你。好，我得翻40秒咋，20。速戰速決。係，飲啖酒先，唔好飲酒啦，講啲咩啊？係啊，我上嚟啊。係啊，我都好欣賞你。多謝，非常之風趣。係咁啊，頭先你起身嗰陣時，你俾咗個好大嘅眼神俾我，我冇 get 錯，我冇啊嘛。夠鐘。我唔知我有冇 get 錯啦，可能我 get 錯㗎。佢有好凌厲地望咗我2眼，佢好似佢喺俾緊啲 signal 出嚟，上嚟咁樣。其實我唔知佢講咩時候啦，但係我唔會特登釋放signal，我都唔係咁嘅人嚟嘅。有劑師請上去，你使唔使拎你杯酒啊？想尋求真相，睇片啦！我真係唔係咁嘅人，我亦都唔喜歡話去亂咁俾signal人哋，俾一個錯誤嘅signal人哋。有時啲人會誤會咗我嘅，Kelvin 呢下橫掃千軍嘅眼神，我會稱之為願者上釣啊！恭喜你啊！暫時有3個上去揾你，已經係最多啦。咁啊，第7個就係 Tyler， 好，我請。Tyler 一上去咧，我哋就倒數8分鐘㗎啦。其實好難估邊個會上嚟，因為始終我可能一開始講嘢唔算太多，冇乜同邊個有特別多嘅交流。你哋呢度有幾多個估到佢係咩職業，或者有冇估過佢係咩職業？我有估過佢可能係一啲 fashion 或者係 graphic design，即係比較啲 artistic 嘅。因為佢個衣着、打扮。喺醫院當中，大部分同志係唔會俾人知道嘅。
醫院當中都會有職場嘅一啲潛規則嘅，有啲人可能私底下同上司講你係一個同性戀，有啲上司可能保守少少，咁樣就會暗底裏令你即係難啲升職啊。我願意出嚟講係因為我個職位太低啊，世界會變嘅，每一個專業入邊都有好多同性戀或者係雙性戀等等唔同性取向嘅人。有冇人有興趣？咁啊，我啊，哦好多謝晒。咁揾 Tyler 咧，我係真係純粹係出於好奇，即係 professional 嘅機技，我覺得係好難得啊！即係純粹交心交個朋友。如果揀對象嗰度啦，你會唔會都係想揀翻係醫生㗎？其實紅嘅醫生其實未必㗎，其實好難㗎，好難㗎。頭先講星座，我係雙子座，我係咩都會想去體驗下嘅人，都會比較跳脱。所以係啊，你係我係雙魚座，雙子係理性先㗎嘛，雙魚係感性先㗎嘛，咁所以係個好大嘅 difference。係啊，我明白，我明白。即係相處耐啲，性格真係重要啲嘅。你即使好睇或者外形啱，你嬲嘅時候啊，唔開心嘅時候望住個樣，有冇幫助咧？少少啦，即係性格啱嘅話，鬧交都少啲嘅，應該係咪先？我最深刻嗰段嘅愛情係啱啱嗰段嘅，咁嗰個男朋友咧就係雙子座。好啊，我哋冇乜時間啦，有時間再聽你分享啦。我本身上嚟問你嘢㗎嘛，仲有機會，仲有機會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多謝你抽時間上嚟。咁我哋已經有7個主場限定完咗啦，跟住就係到阿 Kurt 嘅，阿 Kurt，你上去啦。好，唔該晒。今日無論入場啊、玩遊戲嘅活動，我基本上都係最後一個，我覺得好蝕地啊！我有少少失望啊，就係我稍微有少少期待嘅兩個人咧，都冇揾到我。一個係 Ebo，一個係 Jason 咯。Jason 你做一次，你上兩次啊？做兩次咯。OK，係我前面就將2次機會就用咗，就覺得啊，佢都冇預留俾我嘅感覺。好啦，斟晒酒，我就數1、2、3啦，大家準備啦。OK， 1、2、3。咦，好 Tyler，點解個個都咁多選擇？你就特登留翻呢2票，係啊，就係等佢。Kurt 嘅話咧，會比較活潑精靈少少，同埋佢傾多幾句，其實我都願意分享嘅。頭先，如果睇性格就會對呢啲人有好感多少少咁樣。咁當初係點解會上嚟一個香港嘅呢個節目？我之前睇過香港類似嘅節目，我覺得啲氛圍都幾好。因為我之前拍過一次遠距離嘅戀愛，佢喺美國嘅，真係比較難。深圳、廣州就 OK 嘅，就唔當係呢個遠距離咁啊。你其實有冇話中意邊類型？我中意性格好啲嘅人，即係其實我覺得外表呢個係比較次要。其實 Tyler 人嘢好嘅，即係如果係拍拖話都得嘅，善談啊嘛，識傾偈嘛。我覺得如果係拍拖呢種類型嘅話，我覺得 Jason 啊、Kelvin 啊、Ebo 啊，我覺得都係即係可以 imagine 一下。睇唔出最細嗰個最識玩啊！個 pool total 得9個人，有4個都可以幻想下。睇嚟呢位小弟弟好有潛質成為搞事分子啊！Last 一個主場限定啦，咁就係 Laurie 做主場做主角嘅。好，依家係 last 咩？最後咩？最後啦。Jason 咧？Jason 冇，佢犯咗規啊嘛。佢犯咗規，你有冇聽書㗎？因為正話有人做唔到一入嚟嘅 mission， 所以 Jason 咧就冇辦法做主場嘅主角啦，哎呀，佢原來想俾你啊，等緊你啊，係啊，等你啊。阿 Kurt 同埋 Tyler 咧，佢哋後尾就同我講翻咧，原來唔知道我冇主場啦，所以咧留咗一票俾我，諗住我主場嘅時候咧嚟同我傾偈嘅。後尾發現咗我原來係冇。Jason 佢始終係冇自己主場咧，我又冇得揀佢噶嘛，有希望佢會上嚟了解多少少嘅，但係始終同佢冇乜溝通，所以佢都未必 get 到咁嘅 signal。Laurie 嘅性格好 take care 大家嘅，有啲細微嘅動作佢都係主動幫手嘅，個人嘅比較細心。我都見你其實都會 take care 下人嘅，所以想了解多少少。可能同理心太強。我會覺得我唔想嗰個人，即係可能我自己唔舒服嘅時候，我會想有人 take care 我，或者可能係我靜落嚟嘅時候，有個人可以即係傍住咁樣，唔使做其他嘢，都會好開心咁樣。其實我都有同樣嘅狀態嘅，所以我係對團體入邊好照顧人嘅嗰啲人咧，我留意得好仔細，因為我自己之前都係咁樣角色比較多，所以佢都想揾個差唔多嘅人，可以有時幫你補下位。係啊，我雖然我咁講啦，我想留翻1分鐘俾佢。好啊，我衝一衝落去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唔使。Tyler 同 Kurt 都50-50嘅，都覺得個氣場係接近。
我心入邊其實 overall Tyler 會行先，但係同 Kurt 嘅距離係爭好少，好少。Hello，又見。Hi。因為我覺得今日同你都幾好傾嘅，但係啱識啊，因為我覺得好多人都陌生，你唔知幾時會冒犯到人哋，你就唔會話特別敢講嘢。係啊係啊。我哋就而家望埋最後呢10秒鐘。冇咩講啦咩嚇？好啦，咁啊落翻晒嚟咯喎，咁啊 Laurie 你最後一個啦，點解你控制時間最尾咁倉促啊？即係我見到人嘅時候已經得翻6分零鐘。我要及時啊，咁多位。聽到未啊？要及時。同你講啊。OK。好啦，成個主場限定我哋玩完啦，多謝晒大家啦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小遊戲都睇到大家好多唔同嘅性格同埋分享，無論樓上樓下，其實我哋都傾得好開心嘅。咁嚟緊都仲有好多唔同嘅遊戲，透過呢啲唔同遊戲咧，你哋一定會對對方有更多嘅認識，而且跟住落嚟嘅環節應該會好刺激。哇！咩嚟㗎？都經歷咗由朝到晚啦，傾偈啦，玩遊戲啦。咁我覺得應該嚟一個投票嘅，對邊個有少少心動或者係有好感啦，未去到心儀，咁我覺得係最好嘅方法嚟。當你同一班陌生人第一次見面嘅時候，可能有幾個都有好感嘅。如果我要鎖死一個嘅話，就好似對其他又唔係好公平。咁當然我而家又唔要去分啊邊個 percentage 高啲，邊個低啲。咁不如就咁啦，每人有3票，你就可以揀最多3個人去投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得一個，咁你咪投一個咯。使唔使講嘢？第一票，第一個會投俾阿 Kurt， 因為 Kurt 其實由今朝開始都已經覺得外形啊、講嘢啊都吸引到我嘅。佢都握咗一樣嘢係我冇 expect 到嘅，我都幾中意抱呢個動作，因為可以 feel 到對方嘅熱度，呢個主動係嘅加分。跟住另外一個就係 Ivan， 但我有考慮過究竟好唔好用呢一票，即係佢講啲理想型都係與我無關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都有 hesitate 到究竟好唔好放時間落去，但係我又覺得我應該要 voice out， 要俾佢知道。第二個有少少可惜㗎，今日冇乜機會，睇下有冇機會之後再可以傾下偈咧。Jason 對其他人嘅好感係好似 feel 到少少嘅，可以嘗試下，但係呢個真係要睇機會。佢對嗰個人全心全意去試嘅時候，你好難將佢塊面擰過嚟去睇你㗎嘛。係咪對 Ivan 咧？咁如果令我真係心動啲嘅話，諗計 Ivan 嘅，即係都有講過啦。在場有邊個係有興趣咁樣啦？原來大家其中一個咧都係對方咁咯，即係好似可以繼續試下了解下大家咁咯。我覺得我發覺我哋填問卷嗰度咧，我哋好多嘢，我哋都係同一個 group 咯。最討厭咧，又唔好話討厭嘅，但我覺得最難相處咧，應該係處女座。好啦，我都係揀處女座。睇中一個對象時，會主動或被動？通常咧，我覺得係被動啲嘅。我係主動得嚟，又被動。如果嗰個人真係好正或者好中意嘅話，咁我都會主動少少。我哋已經有好幾次大家係對眼咗，又係你啊，又係你啊咁樣。所以我覺得無論幾多個頭都好啦，咁我暫時應該都係 Jason 先。你會唔會估下邊個會投你一票？我估 Kurt 應該會投我。弟弟，你嘅答案呢？我會投俾 Evo 咯。你只係投一票？因為其實今日都係啱識咯。但我見你頭先個 game 嘅時候，你都有主動去其他人嗰度。Jason 係咩啊？接觸咗一日，其實了解嘅程度冇話太深咯。我以為佢對我應該會有 feel，啱好我對佢又會有啲 feel。
不過今日我覺得好似佢對我又唔係好感興趣咁講，我就覺得算啦，冇打擾人哋。原來你先係心水清嗰個，你唔好意思打擾嘅 Jason 就咁睇，的確立咗唔少票，唔打冇把握嘅仗係啱，但係你又咁肯定醫保實投俾你㗎？我覺得應該唔會。請你話俾我聽，你投咗邊一位咧？我投咗俾 Kelvin。啱啱 Kelvin 主場嘅時候，我係想上去，但係因為我覺得遊戲一開始佢已經好 laid back，如果我再去勉強去同佢傾嘅話，我驚佢會 feel 唔 comfortable，我都唔及嘅，因為佢都話中意順其自然嘅方式去發展，咁所以好彩我都冇做到去爭呢個舉動，因為我都見到好多人都對佢非常之有興趣。你話深度有興趣想認識嘅話，應該 Kelvin 啊。唔知啊，總之佢有個 charm 係佢講嘢嘅時候咧，同埋佢啲笑話咧，可能唔係好多人 get 到咯，但係我覺得都幾搞笑喎，唔知點解。傾談上覺得佢都唔係特別講嘢，即係雖然我自己都冇乜點講嘢，但係我又覺得 kind of 一種係好暖男嘅 charm。雖然佢有陣時都幾跳脱嘅喺群體當中，但係幾有趣嘅，我願意去摸索多啲。有人中意你，佢願意投呢一票嘅，係一樣好開心嘅一件事。其實我唔會想話俾咗一個錯嘅 message 其他嘅人嘅。有時攞得太多票數 practically 未必係件太好嘅事，因為我覺得今日其實嗰個時間去認識一個人實在太短啦，唔夠。咁我會想再認識大家多啲。嗱，咁其實我先講講，咁啊呢個投票咧其實係有獎勵嘅。我哋嚟緊就將會一齊出發去巴厘島有一個 holiday。咁啊大家可以更多時間相處啦。最高票數嗰位朋友咧就將會可以坐 business class。咁我揭曉啦，我哋係有同分嘅。咁咧就係 Kelvin， 恭喜晒！仲有一個就係 Jason， 哇，好興奮啊！真係估唔到啊！咁啊，你哋都要努力啊！其實咧，仲有好多遊戲玩嘅。呢個心動投票咧，係我哋成個節目第一 round 投票啫，唔好咁得戚啊！嗱，跟住落嚟咧，你哋要翻屋企執行李啊，要執好晒你哋需要嘅嘢，跟住就喺機場見啦，好冇？好，努力，努力，努力！幫大家做埋個形勢分析先。Kelvin 成功俘虜咗 Jason、Kendrick、Stone、醫保同 Anthony， 而 Jason 就有 Kelvin、Ivan、Tyler、Stone、Anthony 投俾佢。亮點係兩位票王居然係互投㗎。至於其他仔啲關係亂到咧，就留翻俾啲想睇嘅觀眾 pause 慢慢研究啦。巴厘島見。